香港朋友想喺中山買樓，又驚來回頻撲，又驚人生地不熟，點算？呢個樓盤可以解除你以上所有問題。臻龍匯景灣位於中山西區中心位置，屋苑斜對面600米就有榮里巴士同埋永東巴士來回返香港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喺屋企樓下行過去嘅話咧，都係步行可以即達。同樣都可以喺手機 APP 訂票嘅。匯景灣生活圈一切都係幾分鐘內，落樓下就有一休市集、1+1超市、麥當勞，5到8分鐘咧，仲有天悅城、麥德龍、華發商都、利和廣場、興中廣場等商業配套，所以行街睇戲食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唔單止啊，呢度仲係學區房啊，9年義務教育全部齊晒。係啦，依家入到小區嘅園林啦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如果你想揾一個環境靚、配套齊、唔會樓望樓嘅屋苑呢，臻龍匯景灣你一定要過嚟睇睇，因為佢係一字排樓嘅設計，絕對冇樓距可言嘅，而且視野呢係非常之開揚嘅喎。依家買緊嘅產品呢，有90方到103方嘅3房到4房，而且佢嘅交標都係升級咗㗎，精裝現樓發售。我哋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。嗱，依家睇緊呢個咧係90方嘅精裝3房單位，咁呢個交標咧係做咗重點升級㗎，喺原有嘅基礎上免費升級咗衣櫃啦、餐邊櫃啦、飄窗櫃啦，同埋電視背景牆嘅一個精裝交付，而且仲係精裝現樓啊，眼見即所得嘅，眼見為實嚇，即買即收樓啊！即係你買幾件家私電器咧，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噶啦，無需等待漫長嘅裝修期同埋收樓期啊！我哋一齊參觀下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咧，佢入嚟都係一個雙開嘅子母門啦。呢個櫃鞋櫃嘅位置都係一個膠標嚟㗎，呢個設計得非常之唔錯，入嚟唔會對餐廳啊。呢個餐廳位，呢個餐邊櫃都係佢嘅膠標嚟㗎，係咪好正咧？咁我哋睇翻佢個廚房咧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 L 型嘅設計。呢度擺一個雪櫃啦，呢度仲有個生活露台，到時可以擺洗衣機同埋晾衫嘅。咁我哋睇翻呢一個景觀露台咧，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噶，有城市景啦，有遠處嘅山景。樓下咧就係頭先講到嘅一個一休市集啦，對面有永東巴士站啦，同埋1+1超市喺呢度嘅，所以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好，我哋再睇翻房間。嗱，你睇翻呢個飄窗櫃都係佢交標嚟㗎，係咪非常之方便咧？真係真真正正可以做到買啲家私電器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。呢個衣櫃都係佢嘅交標。咁我哋睇翻洗手間咧，係做咗一個3分段乾濕分離啦。好，你睇翻呢度，佢與露台佈建嘅送一半嘅面積，但係佢都係做得好寬落嘅，個櫃都係送俾你嘅。主人套房。哇！真係所有個櫃都幫你做晒，衣櫃、飄窗櫃，仲可以擺翻好多雜物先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90方嘅3房設計啦，仲有一個103方嘅，我哋都一齊去睇睇啦。係啦，依家到咗103方嘅示範單位，103方做咗3+1 4房嘅設計，而且仲係雙露台啊，南北對流嘅設計。我哋先睇翻主露台個景觀，超級無敵開揚冇遮擋嘅一個視野喺呢度。喺市中心其實好難揾到噶啦。咁你咪睇到對面咧就係天悅城，可以講配套就近在咫尺。廳嘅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我哋由門口開始，交標咧，我哋用嘅都係一個雙開嘅子母門啦，密碼鎖、密碼指紋嘅一個交標鎖啦。呢度係其中一個房，呢個房嘅話就睇大家個需求去做一個多能房啊、麻雀房啦、書房都 OK 嘅。
餐廳位，廚房出嚟餐廳上菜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度可以做翻一個封閉式或者開放式嘅廚房，一個 U 型嘅設計啦。到時雪櫃位就擺翻呢個位置啦。你可以睇翻餐廳呢度可以擺翻4到6人嘅圍台啦。呢度咧就生活露台，可以擺洗衣機同埋晾衫喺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參觀完動區，睇翻個正區。你可以睇到洗手間，下次都係做得非常之闊落，3分段嘅一個乾濕分離喺呢度。呢度第2間房，第2間房咧，佢係擺咗衣櫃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你發覺佢個飄窗位係駁咗嘅，所以使用率都高咗。再睇翻第3間房，佢每間房咧都係擺米半床，即使呢個並唔係牆嗰度，佢都可以做到2邊落床，擺埋衣櫃下，所以佢個使用性都係比較高嘅。主人套房佢做咗一個 L 型嘅衣帽間喺呢度，仲有個套間，哇！洗手間都唔細嘅喎，主人套間。擺咗個 king size 嘅床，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。如果你有發覺佢3間房都係望翻呢一邊好開揚嘅景觀嘅，係咪非常之唔錯咧？晉龍湖景灣係一個性價比超高同埋高品質嘅溫馨社區，咁多香港朋友揀咗呢度，因為佢物超所值。